咁今日咧就係呢個5月26號啊，2017年，咁都係喺呢個蛇叔嘅 channel 做一個直播啦。咁今日就之前已經預告咗，咁做一個評機會嘅一個 topic 啦，即係其實評下我哋台頭呢幾部，即係可能大家亦都可能會諗緊買唔買嘅機啦。係啦，咁亦都今日好榮幸請咗嘉賓上嚟啦。咁就係呢個好榮幸，就係呢個三和電器嘅 Simon 係我好榮幸嘅。係啊，就三和電器嘅 Simon 啦。係。冇聲係個個都話有聲，得你一個話冇聲，你係咪瞄咗自己嘅嘢？有冇？再試。係啦，咁應該有噶啦，係紅色實食，唔理佢，係紅色嗰個係我名嚟。哦，原來係咁。係啦，唔識睇下先，係啦，咁節目其實就依家開始啦。咁係啦，咁其實之前都有啲叫做咩？係有啲債未還嘅，係 Exec Premium 嘅試相係未同大家公開睇嘅，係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就會連埋 S8 啦，連埋呢個 U11一次過睇，咁係最主要係睇呢一轉嘅。咁之後我哋會補翻俾大家睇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就主角就喺我哋台頭啦。咁其實 Simon 都應該玩過晒咁滯啦。4大機王啦，可以話真係今年嘅。係啦，咁我哋由呢個係啦，大家如果望到的話，咁我哋就由呢部開始講起啦。咁呢部就係咪調轉咗？啊，唔係，佢係差唔多。係啦，咁第一部就係Sony Exec Premium 啦。係。咁第一部係呢部嘅，係啦。咁第二部就都係新鮮滾熱辣，最近出㗎啦。咁就你見到咁反光嘅就係呢個 HTC U11。其實應該喺街嗰度咧，能夠見到最少係佢目前應該係咪啊？應該佢都未買。係咯，咁但係你都見唔到。因為預訂咧都應該冇乜真機放出嚟㗎嘛。因為Set Premium 咧，我知道咧佢之前有好多鋪已經有擺出嚟俾人預訂。係。好似呢部就少啲。少啲嘅係相對。應該少啲，相對最少見到係佢。係啦，咁亦都有我哋呢個蛇8。係啦，就係蛇8 Plus 啦，係咁啊，呢個應該都係大熱嘅今季嚟。好大熱㗎，即係呢個年中嘅 S835機應該係大熱啦嚇。係啦，咁就最後啦，咁就一部比較早少少出嘅就係 G6啦。係啊，咁其實我諗大家即係你話係咪四部嚟講，其實我諗最主要得3部嘅啫，係咁不過係咁啱。LG 就早咗，LG 就係啊，冇錯啊，係咁就唯有都係咁樣擠埋出嚟啦。同埋 LG 都雖然係821，但係我自己覺得其實有部機幾有誠意嘅，我自己覺得。我諗真係需要喺821咯，呢個冇得講嘅。即係你而家大家左邊嗰3部都係835嘅情況下，你一部821咁就已經比下去成。係冇錯。係啦，咁就亦都今日有啲新聞啦，咁就係話部 Exec Premium 就可能仲會有紅色喎。哦，我諗嗰個好流效，我都有睇過下。唔係第一輯上咧，我初頭見到都係流嘅，但係第二輯高清好多。但係會唔會突然間出個紅色又冇鏡面嘅咧？我覺得。咁真係唔清楚，所以我覺得真係半信半疑，因為其實全紅色機都之前 Sony 都試過啦，但係都係甩咗碌嘅喎。係啊，冇錯。Set 3嗰陣好似唔知 Set 3 Set 2嗰陣吹過一陣之後就，起碼印象之中未見過有全紅色嘅 Sony 高階機啦，應該未有，從來未見過啦。佢最多都係出過啲類似桃紅色啫嘛，同埋桃粉色，但係冇鮮紅色嘅。咁既然有紅色，點解又唔索性佢嘅萬眾期待嘅紫色啊？唔知佢係啦，呢個係咩玩法啊？真係咩玩法？點解個紫色搞咁耐都唔肯再出一次咧？其實真係好難解釋到喎。我諗呢個真係我諗要大家 Sony fans 要去 Sony 個 Sony Mobile 個投下票啊！真係要反映下點解仲係冇紫色嘅？係啊，係啦，咁就不如先講少少即係呢幾部機嘅簡介咯，講少少。好係咁啊係呢個，因為我多少少後生。好係啦。咁第一部就係Exec Premium 啦。咁其實早兩日大家都睇我玩，即係應該係上個禮拜早兩日唔記得咗，已經開咗好多次直播啦。咁呢部就係現時Sony 嘅即係叫真係旗艦 model 啦。咁最主要賣點就係除咗個樣之外啦，咁其實我覺得係嗰個 4K 嘅 HDR Mon 啦。咁同埋一個835規格嘅一個機種啦，係啦。咁其實最主要就 4K HDR Mon 呢個賣點係，咁就其他就係嗰啲鏡頭同之前 XS 嘅設計都相同啦，咁即係都係個千九萬像咁啊，到960 FPS 超慢動作嘅短片啦，係啦，咁就其實最主要就呢啲功能啦。咁至於
HTC U10咧就再即係遲佢少少發布啦。咁啊一部比較，我覺得係年輕少少嘅一部機啦。可以咁講。係比較年輕啦。咁其實佢就都係今次咧就最主要係賣兩樣嘢嘅啫，唔係幾樣嘢啦，唔係兩樣嘢嘅。水樣玻璃算唔算係賣點？我唔覺得係一個賣點嘅。之前一個其實 Ultra 真係一樣都係呢個牌呢個質地嚟嘅啫。嗱呢個樣大家即係中唔中意一回事啦。咁但係其實我諗大家都係睇中佢個 spec 啦，第一件事。係個 spec 係好爭氣嘅。係即係 spec 同價錢啦，因為佢個即係而家去到5986 G A200，咁你即係用 spec 嚟帶人啦。咁第二件事就佢就多咗個Edge Sense 啦，係啊，咁我可以開 Facebook 我哋見到一啱。真係有啲新鮮感嘅，有啲係啦，有啲用嘅。咁但係其實之前有網民就message 咗我啦，話如果部機係 lock 嘅情況下咧，其實係好麻煩嘅。咁都係㗎，係即係嗱，你呃咗之後啦，咁都係真係。咁你就要解鎖啦。係。咁但係如果咧，我發覺咧，佢如果假設啦，如果呢個 Edge Sense 嘅功能咧，如果可以設計好似 LG 嗰啲 Cork 咁樣，即係某一種呃法可以用嚟解鎖，都 very good 㗎喎。係或者，我覺得佢可能好似 Sony 咁咧，個指紋係真係側邊嘅，你呃完都即刻撳到。因為你而家最麻煩係你呃完，你又要即刻手指伸翻落去。Sony 個指紋擺喺側邊咧，其實咧我係好中意㗎，因為咧最初嘅時候咧，我覺得咧就好似怪怪地啦，因為佢好遲先有指紋㗎，佢係遲人好多㗎。係。咁一出啊，唔知點解擺喺側邊啦。係。咁但係其實佢咁費事話你擠前面又話抄邊個，擠前面又抄邊個，擠側邊冇得抄。本來我都好懷疑點解會擺喺側邊㗎喎，但係咧又其實就出奇咁就手㗎喎 ，OK 嘅，擺喺側邊其實都。咁係啦，咁但係講翻部 U10咧，好係啦，咁啊另外佢就係今次仲有個 Ultra Pixel 3嘅鏡頭啦，咁啊號稱可以挑戰下啲其他 brand 嘅旗艦機種啦，係啦，咁其實佢嘅對焦速度其實我哋係咪琴晚定前晚我哋已經研究過啦，邊部最快？我哋應間就再再嚟一次啦。好啦，咁啊唔係最後一部，第三部。咁第三部就係我手頭上嘅一部Samsung 嘅 Galaxy S8 Plus 啦。咁即係應該呢部都係港版嚟嘅。港版835，即係 Snapdragon 835嘅。咁都係呢部就6G 嘅200啦。咁啊價錢應該6998啦。咁就最主要係賣個樣同個 mon 啦。今次係咁你見到個機身比較長啦，用咗一個18.5:9嘅屏幕啦，係咁我自己咧就麻麻地呢種長身嘅屏幕嘅啫。要習慣咯，係啦，我自己就要習慣嘅其實。咁啊，另外佢就係最主要個樣咧，因為佢哋見佢嗰啲邊框偷到好盡啦，即係你一隔住好遠都睇到，其實佢都幾乎見唔到條邊框㗎啦。即係相比起，即係如果鬥邊框嘅話，相比 Sony 其實都相對，我諗都同埋都係好評嘅。佢嘅外形先唔好理我哋自己個人意見啦，但係如果因為呢個水貨已經賣咗一段時間，好評嘅。其實佢嘅外形，大多數人覺得係靚嘅。係，咁就同埋就有翻個鏡頭啦。咁啊鏡頭其實同之前S7Edge 嗰陣其實差唔多，咁但係其實平啲，以佢嘅平啲咯。但係以佢嘅質素同規格嚟講咧，都應該暫時都係數一數二嘅。係咁，但係你見到有個指紋喺背脊啦，多咗咁，同埋因為前面冇咗空掣嘅關係啦，咁啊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咁最後一個要介紹咧就係 LG 啦嚇，咁啊因為雖然早少少出啦嚇，咁但係就其實都係用咗一個類似 Samsung 嘅長身嘅屏幕咯，18:9，係啦，咁啊支援呢個 Dolby Vision 啦。咁其實呢個有幾部機入邊應該係 Sony 同 Samsung 都係 support HDR 嘅，係啦。咁但係唯獨是即係LG 就係 Dolby Vision 啦，咁佢今次嘅設計其實同係有少少爆，好等等，少少爆，係，因為我較大嗰啲支咪。OK，係啦，咁就有個相對地厚少少嘅中框啦。我自己就唔係太普通啦，又唔好又唔中意嘅。咁但係因為佢相對地比較硬淨嘅，呢個 design 嚟講。同埋咧，好耐冇見過一部個 mon 咁直嘅機啦。呢樣嘢其實我幾 buy，即係你講平晒，全屏幕。完全 flat 平面嘅手機好少啊！而家係因為個個都硬係要型啲彎少少咁先開心噶嘛。其實咧一係就彎晒，
2.5D 咧，我覺得玩夠啦。我覺得我自己又覺得就應該係玩夠。係啦，咁就另外就佢咁啊規價相對地弱少少啦，咁又係821，咁但係咧佢其實仲有個比較特別啲嘅功能咧，其實係即係呢3部入邊都冇嘅，得佢有嘅，咁有一個雙鏡頭嘅。係雙鏡頭。咁我為個雙鏡頭咧係一個廣角加超廣角嘅設計啦。咁其實好多人好中意啊，佢嘅廣角。咁其實咧即係如果你問我咧，帶去旅行呢部其實都依然係首選嚟嘅，冇錯。即係你可以帶其中一部，但係呢部一定係要喺入邊嘅，或者你帶另外一部 LG 都得啦嚇，即係帶你係點都會有部 LG 喺度嘅，冇錯。係啦，咁就係啦，咁呢個之前去日本都帶嚟用啦，咁大家都同大家分享過啲日本嘅相，咁係非常之方便嘅呢部機。係啊，同埋佢嘅聽歌目前嚟講嗰個口碑真係好好。係啦，U11有 HDR，我印象中好似冇。我印象中好似冇。如果真係主打 HDR 係 Sony、Samsung 同埋 G6，主打得最犀利喎，佢宣傳得最犀利，反而係 S8 HDR 呢樣嘢。係，咁但係佢嗰個嗱好認真嘅，咁今次呢即係主要呢兩部啦嚇，即係 LG 同埋 Samsung 啦，咁係我自己意見嚟嘅，咁佢哋就自己即係個新比例屏幕啦，咁啊同你講啊 Netflix 好多嘢睇啦，即係嗰啲 HDR 啊啲 content 啊去 Netflix 睇啦，咁係啦，首先我係唔 buy 呢樣嘢。唔係，我係首先講咗個，如果你講呢兩部韓國嘢先啦，其實咧你覺得咧呢個咧所謂嘅韓式嘅冇邊嘅做法咧，其實究竟係邊個諗出嚟先嘅？即係其實咧呢兩首先講個設計先啦，其實係可以話係同一個 feel、同一個 style 嘅設計嚟嘅，嗰個熒光幕嘅。即係圓邊。係啊。你想投訴嗰樣嘢？全圓同埋係拉長咗個熒幕18:9呢一種咁嘅做法咧。其實究竟咧，我唔知，其實我都唔明邊個發明圓邊屏幕啦。係喎，大家唔明咩叫圓邊，我哋 show 俾大家睇。係，其實就係真係淨係佢哋兩個開始嘅呢樣嘢。係咁我譬如咁，圓邊加拉長。係啦，咁咩叫圓邊咧？咁你其實見到咧，佢嗰個 mon 咧係側邊度咧係4隻角都係圓嘅。咁你睇下 Sony 呢個都係圓嘅，你比較下 Sony 你就睇到啦。咁呢個就傳統嘅 mon 啦，咁啊係正方角嘅，你見到。係啊，係啊，咁啊未必對到焦啦，係，但係你見到起碼係正方角嘅。成件事。佢都係方㗎嘛。佢都係方嘅。佢都係方㗎嘛，係咯。淨係得兩部韓系嘢。係啦。係圓晒㗎嘛。係啦，咁即係你其實你係投訴呢樣嘢，你覺得呢樣嘢係唔好嘅？我又唔嗱，首先我又唔可以話佢哋做得差，不過咧就喺視覺上咧，如果用開傳統嘅手機咧，我覺得少少時間適應咯，略為有少少時間適應咯，需要。咁其實你都應該玩過一陣。玩好耐，係。咁你覺得圓邊同平時方邊嘅 mon 有啲咩唔即係唔習慣嘅地方咧？當喺全暗黑嘅環境底下咧。最初嘅幾日咧，真係唔係幾慣咧，4條邊咧係圓圓地嘅。但其實圓唔係我先知你唔慣還唔慣，但係你唔慣有冇對你平時嘅操作上？咁啊唔會，咁啊唔會有任何操作上嘅迷思。即係純粹係唔慣圓。純粹係睇唔慣。咁你由細到大係因為做咗幾廿年人。係啊，咁你睇嘅嘢都係直。大牛龜電視啊，咁你而家見到我哋面前好多個 mon 都係直㗎嘛，咁突然間點解會有圓嘅？尤其是喺全黑嘅環境，咪平時日頭冇嘢嘅，喺全黑嘅環境喺度攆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咧點解條邊咁圓嘅咧？開頭會㗎，開頭會。咁但係之後就冇㗎啦。開頭咪適應咗咪冇嘢咯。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我諗如果呢個熒光幕嘅呢個比例嘅熒光幕，我諗最多人 concern 嘅會係啲片有冇變形呢一樣嘢。你嘅意見覺得點睇咧？嗱幾樣嘢先嘅，嗱頭先講翻你頭先個 mon 個圓嗰個位，咁嗱其實我自己覺得兩部機都做圓 mon 啦。我覺得Samsung 嗰個咧圓得嚟都情有可原，因為佢要做彎條邊，咁你側邊彎 mon 偷多少少位，我覺得係合情合理嘅。咁但係學你話齋頭先就係啦，LG 係一個全平面嘅 design 嚟嘅 ，flat 面。係啦，咁點解佢又要004偷咗嗰隻角走咧？
其實佢做方便係冇問題嘅喎。係啦，咁呢個我可以講少少我個人意見咧。其實我覺得咧，韓國人咧，我唔知係咪韓國人或者韓國嘅 design 啦，可以咁講啦。佢哋對於圓嘅嘢咧，係始終咧都係情有獨鍾嘅，即係中意 design 啲圓嘅係冇錯，即係你哋啲機係要圓身啲。圓身係啊，即係好圓潤啦嗰啲。你睇下嗱，Sony 咧，就直不甩嘅成個日系嗰啲咧好直噶嘛。通常都係會偏向直角啊、直線啊嗰啲線條。但係咧，其實咧由始至終，特別係 Samsung 咧，基本上咧佢係從來都唔做啲太直嘅嘢嘅。基本上碌系列相對嚟直少少咯，但係其他都係淨係得碌系列肯比較直線啲，係啊，番梘咁樣嘅。其他其實 S8 係所有線條都可以話係好圓潤嘅。其實佢基本上係除咗4條邊之外咧，其實全部啲邊即係都係原位嚟，都係原位嚟嘅，即係圓豆隊。咁你講翻啲歷史咧，應該咧其實咧，如果你話圓形嘅即係圓邊嘅設計咧，由 S1、S2、3、4、5嗰啲全部都係圓碌碌㗎。但係個問題，你圓機身嘅 design 係冇問題。係，但係玩到個 mon 就第一次，玩到個 mon 咧就第一次啦。就係第一次咁樣玩。係啊，咁我覺得係有少少佢哋嘅情意結方面嘅問題咧，所以咧就點解連個 mon 咧，我相信即係 Sony 啊、HTC 啊諗都冇諗過條邊點解入邊會圓埋，即係可能佢冇咁樣考慮過㗎，真係。我諗其實嗱，即係如果以 G6個 design 嚟講啦，我覺得佢圓咧係純粹令到嗰個線條上面有啲出入嘅，我覺得。即係嗱，如果你以 G6嚟計啦嚇，睇先我定高少少隻 cam 先。以 G6嚟計啦，因為如果你其實你4隻邊都直晒咧，成部機個感覺就會好似啲線條好統一啦。係。即係你一嚿磚入邊有個細啲嘅框兜住佢啫嘛。係。咁佢可能就係佢諗住啊，令到嗰件事好似突出少，即係從 design 角度，即係你譬如你玩 design 你啲字體都唔會全部同一個噶嘛，即係可能一個就硬身啲，一個就圓潤啲，咁你硬係令到有件事突出。咁我諗 LG 係想令到件事咁樣就唔好咁怪誕啦，成件事啊。我覺得LG 係，不過 LG 就不如我逐步講啦。LG 唔係，因為其實而家係講緊呢兩部係啊，好講 mon 就講，總之就見仁見智啦。係咁，但係頭先其實你打斷咗我。首先我其實點解我哋控訴咗呢兩隻 mon 嘅嘢先？係嗱，首先嗱，點解我睇下先轉翻隻 mon 先。係啦，咁點解我一開始就話我對呢兩部機嗰個嘅 mon，即係個 present 手法係有啲唔太滿。你麻麻地拜佢哋呢個。一來我唔中意嗰個18:9係一件事啦。係。但係我係唔中意佢哋嗰個 sell 嗰個手法嘅，即係 present 個手法嘅。咦？唔係好明。係啦，因為嗱，你兩部機咧，其實好多明顯咧都係叫你嗱，即係我有個譬如我 LG 我 sell 杜比 Vision 有18:9，咁咧我就話我啲片即係。咁呢啲片喺邊度揾到啊？你去 Netflix 睇啦。咁 Samsung 咧都其實係類似嘅嘢啦，即係你去 Netflix 啊，去 Amazon Prime 自己睇啦。咁但係其實咧兩樣嘢咧，兩部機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其實咧你買機嗰陣咧，佢係唔送 Netflix 俾你。係冇錯。係啦，咁即係其實咧，如果你要即係你買部機，你因為呢個功能而買。而你又想享受呢個功能咧，其實你係冇嘅一開波，即係應該話廠方冇提供一啲資源俾你啦。係啦，即係但問題你用呢個 selling point 喎。咁啊係即係我 sell 你我個呢個譬如我即係你起碼免費3個月啦。係啦，你免費3個月或者免費1年，你都起碼有個平台俾我睇翻。你叫我即係你 sell 話我個 mon 去嗰個平台度就可以睇到我呢部機嘅賣點啦。佢哋完全冇提供到呢一方面嘅優惠或者服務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如果我話即係如果你有心係因為買呢部機，而即係因為呢部機去睇 Netflix 咧，咁成個機嘅成本就其實就唔係單純機價咯。係冇錯。係啦，咁就變為如果你要交月費啦，係啦，你就要嚟埋 HDR 嘅話咧，咁你就要俾翻呢個93蚊乘12個月啦。我當你用部機用1年嘅話，係啦，咁呢個先係呢部機嘅總開支啦。我自己咁睇。所以你就唔中意佢嗰個銷售嘅手法？即係起碼要提供翻少少。係啦，你起碼睇3個月我都強啲。配套係啦，起碼要俾翻啲配套俾大家啊。啱嘅，都係。係啊，即係如果唔係你我就覺得你唔可以就咁話我個賣點你去 Netflix 睇，但係我唔俾 Netflix 你，即係我呢件事係唔係好合理咯？咁你試得深入啲咧？你覺得你 buy 嗱呢兩個嘅其實 mon 嘅造型啦，或者設計嘅取向好似啦，其實你覺得邊個睇片嘅效果咧
你覺得係出色啲嘅？因為好多人好 concern 呢樣嘢，呢個新 mon 嘅 design。嗱，好老實咁講，其實我係唔嗱頭先都講過，我係唔 buy 呢隻長身 mon 嘅。係我係唔 buy 呢隻長身 mon。如果兩個去揀，其實兩個 form factor 其實好接近嘅呢兩個。係好似嘅。係因為其實最主要就係因為佢如果係播翻16:9嘅嘢咧，佢一定係要裁上下嘅。但係咧，老實講咧，我就如果以一般 YouTube 啊或者 Netflix 唔係特登18:9嗰啲16片嚟講咧，我覺得個 Auto Fit 咧，三星係做得比 LG 好啲嘅。唔係，我簡單啲咁講，我覺得三星係有用個腦去做嗰件事，係 LG 係未有用個腦做嗰件事。LG 係即係我唔可以話佢完全冇腦嘅，但係個配套唔得咯。係因為尤其是你睇條 YouTube，即係啱啱出嗰陣係冇得放大縮細，而令到成件事有黑邊噶嘛。咁其實目前為止咧，三星就基本上冇嗰個障礙。係啦，就基本上真係同你普通一般手機，你唔中意佢長冇辦法啦。但係佢啲起碼佢唔會俾條黑邊你睇。係佢基本上係全自動咁樣去做晒所有功夫。咁你條片咧係好自然咁樣喺全螢幕嗰度出現嘅。即係最少係全螢幕。係啦，咁但係佢冇乜變形。冇變，但係佢會裁咗上下咯。呢個係唯一嘅缺，因為呢個係比例上嘅問題。但係即係效果，如果你講討好啲嘅，即係如果唔計自己放落去嘅片啦，一般嘅串流 Apps 啦，或者所謂嘅，應該係三星出嚟嘅效果討好啲嘅，我覺得就。如果單純呢兩部咁係 Samsung 嘅，咁又係嗰句咁，LG 去到呢一刻為止，個 YouTube 都仲未 fix 到，咁我都幫佢唔到啦。係冇錯。係啊，呢個係嗰個。即係你自己個之後冇跟進啦，我只可以講佢冇跟進啦。係啊，暫時都係未得咯。係，即係始終我覺得個問題就係，雖然你哋韓系機啦，就話嗰個你去中意睇 Netflix 啦，即係你係唔知係都要執你去睇 Netflix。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 Netflix 呢幾個月咧，多人識咗好多。我覺得呢2-3個月咧，呢兩部機不停咁樣喺度介紹翻啊，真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覺得因為你除咗睇 Netflix，即係你個人生唔會得 Netflix 一樣嘢㗎嘛。而你未接，即係你未接觸 Netflix 或者未接觸亞馬遜 Prime 之前，可能其實你90%時間都可能睇緊 YouTube 或者其他嘅串流平台，但係嗰啲片係10:9都依然係16:9㗎嘛。16:9嚟嘅。係啊，咁所以咪變咗，我覺得呢兩隻 mon，即係我唔係話隻 mon 個比例係冇突破或者冇任何優勢，但係呢一刻個優勢係未喺呢個時候發揮咯，唔係好大咯。因為當成個網絡世界或者啲片都仲係講緊可能一係16:9，一係21:9，係冇18:9嘅情況。冇咩感覺到係好似要佢哋就即係佢一個好突出嘅 selling point 咯，用佢哋嚟睇有一個。係啦，即係佢，我覺得佢哋今次個 sell 法就好似喺自己嘅角度好自我咁 sell 嗰件事咯。冇錯。係咁，但係你話去翻套用翻我哋去 user 嘅角度，因為我睇 YouTube 嘅啫嘛，可能大部分時間都係咁你係啦，咁咪一係就黑邊咯，一係就裁咗佢咯。係咁就係呢個就係我覺得面對嘅問題，所以我先對呢一刻嘅。其實我相信都係有好多客人買機嘅時候有考慮過嘅。即係如果中意睇片嘅客人有考慮過呢個因素。係啊，咁同埋就係你另外一樣個賣，即係你唔計個比例啦，你另外可能再講翻嗰個HDR 啦。咁但係其實又係嗰個又係同樣，即係比18:9個認受性咁低㗎嘛。要話 HDR 嘅片嚟睇，其實依家係啊。咁我又係覺得，咁你又係 sell 嗰兩樣嘢，原來兩樣嘢都係 HDR 嘅 source 又係真係極少。係，即係真係之前我哋試機其實都要特登揾條片入去，因為 Netflix 都仲未 ready 嘅。係咁，而家係 ready 咗嘅。我記得好似有1-2條係有 HDR，咁但係都係得極少種啦，同埋 YouTube 係未有咁咪又係。係咯。咁即係其實你買啲功能翻嚟係放未來嘅。係啦。仲衰過 Netflix，你俾錢，起碼俾錢都即刻有16:9嘅片睇到啊！咁所以我就我唔知，所以我覺得成件事係有啲奇怪啦，即係即係總之我唔係好 buy 呢一套啦，即係除非你話，即係你 Netflix， 就算你 Netflix 我俾錢啊，因為我買呢部機而睇 Netflix，我就係諗住睇 Dolby Vision 睇 HDR 睇18:9片，喂，原來你個 Netflix 未有，其實 Netflix 應該都要俾翻錢我添啦，係咪先？即係你應該有個黑你先收我錢噶嘛，因為我買部機。我 subscribe 咗之後，你呢啲片都未 ready 我出機。係啊，冇錯。G6嗰陣時肯定唔 ready 啊，一條都冇㗎。G6開始賣嗰陣時。
咁影相啊，影相你又覺得點睇咧？其實咪咁我哋講埋另外兩哦，部先另外兩部先，反正都 mon 啊，係咪全部都 mon 啊？全 mon 先，OK，嚟全部都 mon 啦。好 U11啦，不如其實3部入邊，其實我覺得 U11咧，咪4部入邊啦，U11嗰個屏幕係相對地最少賣點。好 HTC 咯。如果你問我，唔係，即係佢冇好多標榜自己呢樣嗰樣嗰啲賣點。冇乜㗎，即係佢冇話我有 HDR 啊，我有幾多 K 幾多 K 咁。2K mon 咯。係啊，即係好標準嘅一個普通。即係如果你計賣 mon 嚟計咧，其實呢4部機入邊 HTC 個 mon 咧，即係唔係計佢靚唔靚先啦。即係你上去計個賣點，其實佢冇乜賣點。如果有玩過 HTC 10啊，甚至 Pixel 咧，即係好難喺熒光幕嗰度就表達到啦。但係總之嗰個 feel 係一貫 HTC 嗰啲風格咯。咁啊唔係唔靚㗎都，但係就係同以前嗰個即係早佢哋前2部作品嘅分別不大咯。我淨係可以講。同埋係咯，都即係總之你揾唔到一個好清，即係如果你因為可能要睇片，因為而家大家真係會 set 得睇片啊嘛，咁所以HTC 嗰方面即係喺針對屏幕嗰方面咯，我就會覺得係相對少賣點嘅，少啲啦，少啲啦。咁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啦。咁但係最後一部就係唔使講啦，其實呢部 4K 睇 mon 即係睇 mon 嚟計咧，我係最 buy 呢個嘅，係即係淨係計 mon。估唔到喎，真係估唔到你嗱唔係，因為我好現實嘅，起碼我買翻嚟個 mon 係即刻用到佢個分順嘅。係咁，你覺得其實你玩得耐啲個 4K mon 今次好似你都幾好評喎。點樣講好咧？佢真係純粹隻 mon 嘅質素咧，我就覺得即係不過不失嘅。咁但係佢做到出嚟嘅嘢咧，我係 buy 之，即係佢做到出嚟嘅嘢。即係譬如例如你 YouTube 真係睇到真 4K 啦，就算我睇唔到 4K，我睇1080p，佢嗰個即係今次呢部機先有嘅一個所謂嘅咩新嘅一個配線技術啦。咁佢睇翻出嚟嘅片，其實1080p配線咗之後咧，個效果其實都比正常嘅1080p 好嘅。係啦，咁佢最主要呢兩樣嘢啦。咁起碼就係我買翻嚟，你唔使逼我 subscribe 呢個 Netflix 啦，又唔使俾錢先。我一開條 YouTube 出嚟就即係大家一直玩開嘅嘢啦，即係唔使特登去適應啊，亦都唔需要特別加啲咩配套啊，馬上可以玩到啦。係啦。咁大家頭先聽到係我最主要係講緊Sony 嗰個 4K 啦。咁啊純粹係即係我嘅評語係因為比較實在啲。你係 buy 嘅，總之有句講晒。係啦，buy 嘅。係即係如果買翻嚟即刻用得，亦都即刻體驗到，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對呢幾部機咁純粹個 mon 上面嗰個評語啦嚇。我自己睇落去咧，其實我都中意嘅。即係因為係有好大嘅進步，不過咧就係都即係嗰次同你講一樣啦，就一望落去咧，就竟然咧就係咧。有上次咧 Z5 Premium， 即係對上一部 4K 熒光幕嗰部機嗰種灰調嘅感覺，因為平時咧其他全部 Sony 機都唔會嘅。咁點解唔通 4K mon 要有少少灰調嘅情況先？即係佢呢個材質要咁樣先至可以做到咯。同埋隻 mon 係相對地冇咁光嘅。係啊，即係唔係平時XZ 啊XS 啊嗰個色調咧完全唔同晒㗎喎。係啦，咁我哋趁依一家做一個小實驗啦嚇，小實驗係其實我之前都做過嘅，係亦都因為同大家要試 mon 嘅關係咧，我係特登添置咗啲器材嘅。哇！不得了，係啦 set 到啲 mon 最光先，係應該係睇下先，有邊部未係部都裝晒。全部都有。係啦，咁啊另外一個冷知識啦，大家可以叫做係啦。咁我玩嗰個測光錶翻嚟嘅。我玩啲。係啦。咁不過你如果肉眼睇到咧，咁啊你講得啱喎。Sony 真係暗啲㗎，Sony 係暗啲嘅。暗啲啊，係啊。係啦，咁就我哋由 Sony 試起啦就。好。係啦，咁我哋就有個錶啦。好，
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就校咗隻 mon 最光啦。咁我哋依家就開個 screen test 嘅一個 app 啦。咁啊，純粹係睇嗰個白色嘅。好，係啦，係啦。咁其實我哋之前都試過啦。咁嗰個 Sony 嗰隻 mon 咧，大概around 460幾、470幾度啦，係啦。咁其實而家呢個數字嚟講咧，比即係唔算話非常之突出嘅，係啦。咁啊，但係都係400幾啦。大家記住，大家470至480度啦。呢個度數係應該叫做咩？叫我唔識喎。其實有啲人都問我呢個度數係乜，我覺得係咪流明度又應該唔係，但係佢啲 LUX 咧嗰個單位係。總之 anyway 係一個測光度嘅單位啦。我唔知啊。總之佢個測光錶啊呢個單位我都唔知點解。係啊，咁大家研究下啦。咁但係總之有個數字話俾你聽，嗰個 mon 光定唔光。係啊，摩定我就話聽我肉眼判斷係咪先？即有度數，話有一個具體啲嘅數字啦。係啦，咁就 HTC 係咪最光？都係最光㗎啦。係啦，咁 HTC 嗰個 mon 咧又係度最中心啦。咁其實都係 around 470度嘅嘢。咁其實呢兩部機咧，咁啊相對地接近少少嘅個光度。咁啊 Sony 可能會光少少啦，俾佢。係啦，咁我哋又試下 LG 啊。係啦，咁 LG 咧就再暗少少嘅，LG 得450度嘅啫。咦？竟然係咁樣啊？係 LG 係得450度嘅啫。但係其實爭20你 feel 唔到。係。呢部你就會。呢部應該光啲啦啩？呢部簡直係黐線，我可以答你。呢部點都係光啲啦。你個數字咧，你唔知佢有幾黐線。呢部平時好明顯喺黑暗嘅環境，成日都要校翻佢暗啲㗎啦，自己都要手動。係啦，咁你我而家就試下讀俾你睇。係。哦。係啦，咁啊多 around 200幾度嘅。係啦，即係如果大家係要執着個 mon 喺太陽光，而又要開到隻 mon 最 Q 光嘅情況下咧，咁Samsung 咧係應該排第一嘅。Samsung 同埋 Samsung 咧就真係嘅少少中谷啦。我自己純粹個人意見啊嚇，我覺得佢嘅 mon 咧就真係好靚嘅。顏色好鮮豔，但係咧我個人嘅幾代嘅感覺啦。真係有點兒傷眼，係啊，因為長時間咧去煲佢咧，眼真係容易攰啲嘅。建議特別咧佢呢一代咧咁光咧，建議咧真係咧校翻佢暗少少。但係 AMOLED 其實有個幾好，即係相對地，我覺得係有好吸引，好吸引。唔係講真嘅，佢本身嗰個嘢咧，其實係。即係你開去好光，但係其實你調翻轉，你而家譬如我開到最暗度咧，其實佢都係可以去到好 Q 暗。但係即係總之我自己即係純粹自己用嘅感覺嚟講，咁但係佢係相對地刺眼啲嘅。係啊，因為我習慣係有陣時即係嚇有心機嘅時候咧，喺屋企咧真係會係熄晒燈咧嚟去慢慢去欣賞佢哋嘅 mon 㗎。咁零零舍舍咧，三星機係好靚，啲顏色啊好吸引，一代比一代好。但係咧，好明顯咧喺全黑嘅環境咧，三星機用得時間一超過半個小時啊，或者40分鐘左右咧，隻眼好明顯好攰。唔係，所以我其他幾個品牌咧係冇咁犀利嘅。所以我之前就算用 Samsung 機咧，其實我都要校，即係如果夜晚我見到你都有，我見到你都有校暗咗個會校暗同埋校嗰個，即係佢有嗰個AMOLED 嗰個顯示模式㗎嘛。我通常會校翻標準都唔校先。即係唔校成件事就會咁啊係舒服啲㗎，好明顯㗎。因為如果唔係你睇啲咁刺眼嘅嘢咧，尤其是譬如夜晚突然開條 YouTube 睇幾個鐘，你就開始飆眼水。其實咧，我唔知你咁係咪咧？即係淨係三星呢個品牌咧，先至要自己手動要做啲功夫嘅。我平時就基本上其他機咧就好少，真係好少。即係譬如即係成日要校下光暗啊，甚至佢嘅熒光幕嗰個咩 Adaptive Display 啊嗰啲嘢咧，應該就淨係三星。但係好難講，你話咁樣係唔好咧，又唔可以話佢唔好，因為佢係真係靚嘅。係，因為同埋我覺得睇翻佢個光度，其實我今次係有啲
係咪 over 就會去到600幾，即係頭先個度數啦。係大部分，因為我見之前其實我試過再上一輪嗰啲試一堆機啦，其實華為個 mon 其實都已經係覺得係好拉光嘅，P10 Plus 嚟講，即係去到500幾個讀數，我已經覺得好拉光。係咁而部 Samsung 係去到600，我心諗其實真係未有必要去到600咧。我有少少我都有研究過呢個問題㗎。咁咧，我覺得多多少少咧係 marketing。因為咧，嗱，你諗下，你去揀，譬如你挑選手機嘅時候，咁你第一樣嘢你都係會睇到個入你眼嘅就係 mon 啦。咁都係。咁你好明顯嘅喎，譬如我喺某店鋪啦咁樣，我咁幾部機擺埋一齊比較，哇！三星個 mon 好似靚好多喎，同其實買電視機一樣嘅，係買電視機一樣啫嘛。咁你係贏嘅喎，咦咁暗嘅其他嗰啲，係呢個搶眼好多，吸引好多。即係我覺得多多少少佢越搞越比較甚至有少少 over 咧，多多少少同賣機有關㗎。係啦，咁亦都有人講翻，有讀者講翻就係聽眾啦，唔係讀者。有聽眾講咁就係原來即係可能話而家啲 mon 要咁光嘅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就可能因為要配合翻 HDR 嗰件事。哦，因為你佢都係要因為加強個背光先出到多啲顏色㗎嘛。都又係嘅，咁都係嘅，咁都係。係咯，咁但係大家都 HDR 咁，但係 Sony 就係啊，Sony 偏灰添，偏暗灰少少嘅。係啊，咁但係係啊 Samsung 嗰個就係係啊，有咁爆啲咁爆，好似講真㗎，成個燈膽咁樣㗎，喺好黑嘅環境底下發晒光嘅直情。係啦，咁就嗱，咁啊其實講 mon 啦，講完 mon 啦，咁其實睇片咧，你唔係淨係得個畫面㗎嘛。係。咁你會睇埋聲啦。係啦，咁 so far 咧，其實呢幾部機入邊咧，都有幾個唔同嘅分佈啦嚇。咁好啦，比較吸引少少嘅就會係Sony 啦。咁 Sony 就係會係一個大家即係我唔知大家嘅意見係會係咁啦，就係話前面兩個雙喇叭係相對地正統嘅一個立體聲嘅發聲啦，係咁大家係 buy 呢種多啲嘅。係啦，咁第二種咧就係大家就話一個係一個殘缺嘅雙喇叭，咁我哋叫佢做1.5啦嚇，1.5個喇叭，咁就係上面頂一個啦，咁啊底一個啦，咁啊底做個 base，前面就做個另外一個聲道或者高。但係佢以前咧正面雙喇叭呢個 design 好似都好多人 buy 嘅喎 HTC。係 M7嗰陣好多人 buy 㗎，但係唔知點解係一轉咗10仔又唔知點解要咁樣咯。係啊，就搞到收埋咁樣，唔知點啊嘛。唔係大家最 concern 嘅就係個低音去咗下面，即係佢感覺上唔係直接出聲咯，有少少。係啊，即係硬係好似隔咗少少咁。但係其實咧，但效果係有嘅，但係就係唔係立體聲嗰種感覺咧，有少少。我都覺得本來咧，即係最近又多咗有人提呢個問題咯。即係我以前咧不嬲都以為咧，大家即係其實有幾可咧，就咁開住部機播嘢出嚟咧。不過其實原來都多人 concern 嘅喎，其實都多人 concern 嘅喎。係，咁就我以為個個都淨係會用 headphone。唔係㗎，有啲人都用。我自己喺屋企都唔係下下戴 headphone 啊，即係深夜就戴 headphone 嘅，有一間都唔戴 headphone。哦，都會就咁播。就咁播㗎。哦，OK。係啊，咁啊 LG 啦，其實我唔記得 LG 係咪雙喇叭，開條片嘅睇下先。係咁，但係 Samsung 就肯定唔係雙喇叭嘅。係呢個係我諗大家有唔少人費解嘅地方。似乎咧，三星呢部咧，即係接近所謂最接近完美嘅機皇啦，即係就反而冇咗個喇叭。同埋喺聲方面咧，佢好似就最冇用力咯。我覺得有少少，佢唔係差，但係好似喺聲方面咧，即係好似比較 hea 少少咯。咁但係佢其實佢不嬲都係相對地 hea 少少啦，喺聲音方面。但係聲音方面佢一定唔夠 HTC、LG 同 Sony 咁進取。但係 LG 呢部咧嘅 Quad DAC 咧，呢個最新呢一代咧，真係好評如潮喎。如果用聽筒，如果大家玩耳機啊，玩 HiRes 啊，真係好評如潮。G6唔係講笑。好，我試一試先。係啊。係啦，咁都係單嘅。哦，係啦，
大家都知道係單㗎啦。係啦，咁即係係啦，反而兩部 sell 你睇片，韓國品牌咧都係得單喇叭嘅。係，即係佢覺得好似係啦，即係淨係睇，好似我覺得咁樣，即係大家都用 headphone 嘅啫。係啊，即係大家睇片咧，淨係用個畫面得㗎啦，個條聲咧係唔重要，你自己插 headphone 啦。係啦，咁就係咁啦。咁就即係如果成個睇片 solution，我就會覺得Sony 係今次即係如果以睇片嚟計，我點都係 buy Sony。即係如果即係聲畫都係佢。佢未必佢聲嘅其實即係如果講聲嘅質素上面啦，即係以喇叭嚟講，佢就係唔及 HTC 嘅。咁但係就係佢係最即係聲同畫加埋綜合個感覺係我係覺得最平均咯。成件事和諧啲咯。係啦，咁就甚至咧，我覺得咧，即係我自己個人睇啊，我開始咧又感覺到有少少咧，終於我都覺得有少少咧，即係符合咗佢自己成日強調嗰種設計概念啊，即係 for normal use，即係一個平常生活咧，即係所有嘢咧一個 balance 咧，佢即係呢幾代都係強調呢啲嘢啦。即係我以前有最初2年前，我覺得咧。你唔整咩都唔整就算啦，但係開始有少少啦。而家最新嘅 XZ2 S 或者呢代，即係終於啲功能係唔係天馬行空啦？係即係你生活入邊可以融入到少少融入到，即係將融入喺生活之中，即係佢係樣嘢就手，樣嘢就手順暢。佢係好少花巧嘢，但係就開始咧就真係生性啦。即係部機咧係即係你課日常生活咧，你會感覺到係冇乜花巧功能嘅。你對比佢其他幾部機，可能又譬如咩握控啊，呢部又即係多啲華麗啲嘅嘢啦。Sony 係少嘅，但係用起上嚟咧，而家用得係開心嘅。我夠膽講係啊，因為即係佢。整體嘅 balance，但係之前你都投訴，一直都投訴，一直都投訴。係啱啱對上一部 XZ咧，其實唔可以話好好啦，即係因為即係對比其他機嚟講，唔係話咩咁大不了嘅事，但係起碼佢做到樣樣嘢好流暢，好 balance。咁就同埋個 mon 顏色係討好嘅，有少少似翻即係 Android 之中嘅 iPhone 嗰啲感覺，真係即係賣高檔又自成一格嗰種感覺啦。開始有啦，開始有。我呢啲我自己個人意見啦嚇。好啦，咁就好啦。咁我講埋少少聲嘅配套啦。咁你除咗喇叭，咁你就都係插耳機㗎啦。咁其實耳機入邊咧，其實我即係 so 翻計就咁你。日常用啦，咁其實得2種方法用嘅啫。咁咧，呢3部機入邊咧係得呢部咧係冇3.5mm 嘅，係啦，係冇3.5mm嘅。咁我呢個係就係唯一咧，佢係成部機都係可以食糊上咧。咁但係唯獨是就冇3.5mm，就大家成為一個卻步嘅一個，即係唔揀佢嘅一個主要嘅原因咯。如果有一樣嘢一定要講嘅，佢係第一部最高階旗艦。嘅 HTC 機係雙卡都係係啊！呢樣嘢一定要講啊，係啊，咁就係有雙卡，好奇怪嘅，冇咗3.5mm，係啊，不過就冇咗3.5，總係要有啲嘢得失下你先開心嘅，係俾晒你，即係難以想像啊！2017年咧，佢先至有第一部雙卡旗艦嘅 HTC，十仔嗰陣都未有，真係係啊。係啦，咁呢部機即係以U11嚟講咧，咁你如果要用自己耳機咧，咁你就第一件一係咧就用今次有跟啦，呢條咁嘅線啦就係好似 iPhone 嗰條咁，係啦，就好似 iPhone 嗰條咁係有跟嘅，咁一條 USB-C 轉3.5mm 嘅轉線啦，咁係聲稱入邊有 DAC 入邊嘅，就唔係一條就咁轉線嚟嘅，咁犀利。係啦，咁我亦都試過呢條線咧係可以喺其他機度用嘅。我試過喺 Sony 度用到，喺 LG 度用到，喺部 S8 度都用到。效果會唔會 OK 啊？如果 Sony 計嘅，我覺得插咗之後好過佢原裝就咁推。咦？咁會唔會真係用呢條轉線咧？比直插3.5咧
一部機咯，我諗如果 G6就冇咁嘅必要啦。係啊，G6真係唔使。咁Sony 係我插咗之後咧，其實有即係睇同一條片，插同一對耳機咧，係有種好特別嘅感覺嘅。用咗條轉線之後咧，其實個感覺就似 iPhone 用咗轉插嗰陣，啲聲係特別尖嘅，尖啲嘅。係啊，咁但係推力但係如果計推力咧，就肯定好過就咁用3.5mm 推嘅。係啦，即係高我諗音量高一格到啦，再。咁你都未，所以都未死得晒 HTC 都，咁其實佢起碼雖然佢冇3.5，但係出嚟嗰個效果未死得晒啊。係，咁但係其實我反而今次佢嗰個即係 U11嗰個，反而我嗰條轉線跟係應該 U Ultra 嗰陣其實應該要跟嘅，唔知點解佢唔跟嘅。咁但係呢條線其實唔係我想講嘅重點嚟嘅。係呢條線係本身係應份嘅，OK。係。我睇下先。係咪喺度？係咪佢跟機個耳機啊？係啦，就係個 U-Sonic 嘅耳機。咁原本呢條耳機咧，其實喺 U Ultra 咧，其實係冇乜作為嘅。係大家都只係一個負累嚟嘅啫。即係你冇 cut 咗個3.5，你又唔俾呢條我，就焗住用呢一條。係啦，咁就但係 U Ultra 件事係唔 work 嘅。其實喺HTC 嗰啲聲一直都又係好多人 like 喎。唔係，其實最好笑就係其實 HTC 之前都有出3.5mm 耳機㗎嘛。係啊。咁你呢個舉動係唔合理㗎嘛？係呢個舉動係唔合理㗎嘛？好啦，咁先唔講佢3.5mm 個 part 先啦，我係想講呢隻耳機。咁呢隻耳機咧，其實係同即係今次 U11同U Ultra 跟嗰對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佢哋嘅分別咧就係喺呢部機 U11用我解翻鎖先。係啦，喺 U11度用個 U-Sonic 咧，其實最大嘅分別就係多咗個主動抗噪。係啊，咁而呢樣嘢其實係你 overall 計翻即係以原裝耳機，即係大家唔係用啲古靈精怪耳機，係用原裝耳機嚟計。有 noise cancelling 嘅話，係基本上贏晒嘅。呢個設定。咁如果以咁認真嘅嚟講，你覺得 AKG 嗰個同佢又比較如何咧？嗱，我終於可以因為今次係港版嘅關係咧，我終於聽到試聽咗對 AKG 嘅。佢嗰對嘢咧，其實係有啲聽歌向少少嘅。冇乜 bass 嘅。係啦。咁但係就如果你係好打機睇片嗰啲咧，其實嗰對耳機係唔啱你，唔係好啱用嘅，我覺得。因為個聲好，即係嗰啲 bass 係好淺，係好淺嘅。好 flat。咁但係呢對咧就調翻轉啦。呢對就擺明係俾你打機睇戲用嘅。個取向。咁同埋就佢再加埋 noise cancelling 咧，其實 noise cancelling 其實有乜用？其實日常其實就你話係咪好極之有用咧？我諗你搭車嘅時候就有啲用啦。最有用係搭飛機嗰陣。係真係有用嘅。咁但係就都有個小缺陷嘅，就係佢嗰個 noise cancelling 係唔可以長開。咦？點解嘅？佢係聽歌啊，或者有嘢播緊嘅時候先會着。當佢配落去 U11嘅時候，佢自動會有呢一個效果出嚟。但係就會喺你播緊嘢嘅時候先着咯，即係個抗噪嗰 part。咁但係有陣時我哋戴抗噪耳機就係我就算唔聽嘢我都想。你聽唔到㗎嘛？我就係想隔住啲音啫嘛，隔住啲噪音啫嘛。咁但係呢對耳機暫時我唔知係咪 software 問題啦。咁總之就係要播緊歌嘅時候佢先會開到個主動抗噪嘅。咦？係啦，有人問又話呢條耳機會唔會喺其他地方度用到？呢條耳機我 so far 暫時試過喺呢幾部機入邊咧都係用唔到嘅。係啦，即係 LG 用唔到，S8 用唔到，Sony 用唔到。咁就我就未知喺電腦用唔到啦。我未有一部 USB-C 嘅電腦。係啦，咁但係用到，就算用到，其實都做唔到嗰個主動抗噪嘅，因為佢今次個主動抗噪聲稱喺部機度做嘅。咁所以就係我估，所以就點解 U Ultra 用唔到嘅原因。我應該部機嗰度佔咗頭先你講嗰樣嘢，係部機個 software 令到呢件事出現咋係嘛？應該係咁，但係因為佢主動抗噪個原理係你要另外有收音咪去收翻你附近環境現場音噶嘛。咁而呢樣嘢佢聲稱就話佢自己係用機做嘅。即係佢硬件上面分別，所以點解 U Ultra 做唔到，而佢做到嘅原因係啊，咁係佢嘅解釋嚟嘅。係啦，又冇聲。我話其他我話耳機插去其他係啦。即係 U Sonic 插去S8啦，
G6啦，同埋XZ Premium 咧都係會冇聲嘅，而佢本身個喇叭係會繼續出聲嘅，係啦，即係你插咗落去佢係會繼續播咯，個喇叭。即係等於即係冇總之冇插嘢係啦，啦，冇插嘢嘅感覺啦。係啦，咁啊 Sony 嗰隻就係啦，咁但係 Sony 就係大家有啲隻小插曲啦，就係台灣跟埋個抗噪耳機嘅，咁但係香港就唔跟嘅。係冇錯。係啦，咁但係當然個賣價有啲分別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係唔係幾高興嘅，因為你買部咁貴嘅機，點解你唔跟埋咧？咁但係今次咧，其實 Sony 嗰個定價咧都算係進取㗎啦。你話 U11進取，U11係我覺得係已經癲 Q 咗。係啊，咁其實以 Sony 嚟講，佢都算係進取㗎，我覺得。係，但係冇諗過對家會咁狠咯。係。即係其實嗱，初頭佢哋未賣街，未喺香港發布嘅時候咧，我諗嘅局面啊嚇，我初頭 forecast 個局面係呢兩部都有機會係賣5998嘅。係。係啦，咁而一部就係6GB 128，一部就係4GB 64。係。咁大家都可能會因為 spec 而買呢部多啲啦。咁但係你係千想萬想都想唔到，原來呢部賣6GB 128都係賣5598。係冇錯。連呢部咧都仲係要賣5998嘅。但係絕對係合情合理啦，呢件事，因為 HTC 咧其實都係嗰句啦，上一代嘅 HTC 10咧其實咧好評到不得了嘅。係。咁咧就唯一我唔用嘅原因就係冇雕仙嘅啫。一冇雕仙，第二個定價。即係佢同級嘅對，佢稍為爭咗少少冇雕仙，喺行貨嚟講係致命傷嚟㗎。即係我哋賣水貨冇乜所謂，但係當時佢同期嘅對手，全部都有雕仙 ，LG、三星啦，嚟嚟去去都係，甚至 Sony 個個都係雕仙機嚟嘅。咁佢係只唯獨是佢冇，但係佢嘅定價一啲都冇平過人，甚至係偏貴少少添。係，咁同埋就係你講冇雕仙呢個話題啦，其實佢都冇雕仙咗好多年㗎啦。佢永遠最 top 嗰部，即係譬如 M9 又冇，M8 又冇㗎嘛，M7 都冇㗎嘛。係，咁但係其實你 M7、M8、M9 中間其實你諗翻起，譬如G3、G4、G5 或者係可能 Set3、Set4、Set5 咁，其實佢哋都有個階段就係我就出單仙或者出部單仙再另外出部雕仙版㗎嘛。即係佢哋有咁嘅經歷㗎嘛。但 HTC 係冇㗎，完全冇㗎。HTC 係永遠得大陸嗰部就會俾雕仙嘅。完全冇㗎，係啊。係啊，所以就都係好咯。呢下嘢就好難 help 佢咯。即係 help 早幾年係好難 help 佢㗎。即係雖然即係點樣嚟講，喺兩年，就算喺兩三年前啦，我諗如果以一部行貨嚟講，冇雕仙都好難搞啊！真係。